弟兄姊妹你好，有牧者與你。今日想同你分享一個信息，就係點做一個好僕人。我相信咧，我哋每個基督徒都要諗嘅，因為有一日當我哋離開呢個世界，翻去神嗰度，我就想神點樣評價我哋。我諗好值得我哋思想嘅就係耶穌講嘅比喻，係記載喺馬太福音25章嘅。我諗大家都熟呢個比喻，係講一個主人佢按住才幹分俾僕人唔同嘅金錢，有5000啊、2000啊、1000，咁樣最後尾嗰個能夠賺到錢嗰啲僕人咧，主人對佢有咁嘅説話，係咁樣講嘅。嗱，譬如喺25章21節，主人咁樣講話，主人話：好，你真係做得好啊！你又良善又做得忠心，你喺不多事上嘅忠心，我要派好多嘢俾你去管理。快啲入嚟呢度一齊同我分享我嘅快樂，就係咁樣啦。呢個比喻耶穌就記載神託付我哋有唔同嘅才幹，而最重要嘅咧就係我哋能夠得到主人嘅稱讚，就係又良善又忠心。我諗我哋都想良善又忠心嘅，不過我明唔明咩叫良善又忠心咧？我好想同你去分享嘅，因為咧，當我哋去了解良善忠心嘅時候咧，我有少少擔心。我了解呢個良善會唔會係嚟自我哋嘅文化，或者我哋讀書講俾我哋聽咩叫良善啊？係一個好人啊，有善心啊，哇！我哋好 nice 啊，對人好好啊，咁就叫良善啊。咁忠心咧，我哋就做好我哋嘢啦。或者如果放喺教會嘅咧，就係我哋都得到人哋喜歡啊，即係人哋都覺得哇你好好啊，又好努力做嘢啊，咁叫良善忠心。我諗都唔能夠去否認，不過我諗如果我哋能夠明白究竟裏邊點講會更加好。如果睇英文咧，我覺得係比較翻譯得好，同埋佢係比較喺呢個嘅字嘅翻譯係比較穩定。佢翻譯咩咧？就話 good and faithful。good 就係好啦，係咪？就話點樣係好，或者我哋中文講嘅良善啊。其實好啊，喺聖經嘅意思，我諗我哋可以了解得更加透徹喺啲嘅唔同嘅經文嘅裏邊。曾經有一個人走嚟同耶穌講：哎呀，我做啲咩好嘢，我先去進天國啊！跟住耶穌就同佢講：你做咩問我咩好啊？只有神係好嘅啫。即係換句話説，只有神知道咩好，神話好就好。總言之就係神講嘅就係咧，正如嗰個比喻就話，最重要係咩啊？主人講你有良善有忠心，即係主人話好咪好咯，主人話你忠心咪忠心咯。呢個最重要就係主人嘅評價，唔係我覺得好唔好。可能我覺得咁樣好嘅，就正如嗰個得1000嗰個，佢就覺得我咁樣做好嘅，但係咁樣係唔好嘅，因為佢諗下主人點樣認為係好咩？當諗到好嘅時候咧，唔知你有冇諗到喺創世記一路創造嘅時候，由1至到5日，神都話看住好，跟住到第6日，神做晒所有嘢，哇，樣樣嘢都非常齊備，哇！神又做人，神咧又俾佢有佢嘅形象，有呢個生氣，跟住神講非常好。從呢度我哋能夠去諗下，咁咩叫好咧？其實好就係有神嘅決定，神嘅吸引，神知道佢能夠發揮到應該要有，即係好似一隻杯就應該我嚟裝水，或者個錘仔就可能我嚟揼釘咧，或者一個嘅螺絲批就可以去鬆嘅螺絲啊等等。我哋知嘅其實好多嘢都有佢一個嘅原因，所以神創造呢個世界嘅時候，每樣嘢都有佢嗰個嘅應該要有嗰個嘅
功能啦，或者佢應該有嗰個目的嘅。創造人都係咁嘅，佢有講嘅，所以神就看為好，收尾最後尾所有都做好晒嘅時候就係非常好啦，就喺第6日。所以呢個係我哋應該要有嗰個嘅了解。當係明白咩好嘅時候，其實即係話我哋要知道我哋嘅本質，我哋係有冇嚟自神嗰個嘅意思。我哋作為基督徒，我哋要明白我哋所有做嘅嘢唔係我哋，係因為有神嘅生命，以至我哋做嘅嘢咁樣先至會係好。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有時候可能我哋唔係諗緊神想點樣嘅，我哋係會諗我認為好就好。正如嗰個有1000嗰個覺得我咁樣做就好啦，其實佢咁樣做唔係幾好，甚至唔好，佢又懶又惡咁樣。所以我哋要去睇下點為之好，就係我哋要問下神，我哋睇下聖經點講，以至我哋真係知道我哋呢一個嘅做出嚟係嚟自神俾我哋嘅生命。係神俾我哋嘅愛，所以我哋首先要清楚，我哋本身同神嘅關係，我哋有神嘅生命，以至我哋再去做嘅時候咧，就係有忠心。因為唔單止我哋要知道我哋本質係點，我哋有神嘅生命，唔可以停咗喺度嘅。所以咧，我哋需要有生命嘅彰顯，然後去做，咁樣咧，就會有忠心。就正如喺呢個彼得後書第1章所講嘅，有了信心，咁樣點啊？哇，信咗咯，認識咯，有生命咯，就要加上德行。有德行啦，哇，做好嘅嘢，做好佢要去做，但係我哋需要知道點做，要有知識，我哋要清楚。有咗知識啦，我哋唔係亂咁做，我哋有節制，我哋要好好嘅去控制點做，跟住咧，我哋仲需要有忍耐，我哋要堅持，跟住仲要點啊？我哋知道係神喺度，我哋要仰望佢，敬畏佢，所以我哋會有敬虔。跟住我哋會發現，原來因為咁，我哋真係有神嘅生命，我認識神同我哋一齊，我哋會有愛，以至我哋曉得去愛我哋嘅弟兄姊妹，曉得同我哋生命有關嘅人彼此相愛，呢種係神俾我哋嘅生命，我哋分享緊神俾我哋呢一個神嘅本性，以至我哋曉得去愛其他嘅人。希望我哋能夠好去明白呢個良善又忠心，或者我講 good and faithful， 個意思就係話我哋有神嘅生命，我哋所做嘅嘢係嚟自神俾我哋嘅生命，神就是愛，所以我哋能夠去愛，靠愛自己並不可愛，我哋唔得嘅。我哋能夠去愛，就因為今日我哋有新造嘅人，我哋有神佢自己俾我新嘅生命，神嘅本性，所以我哋能夠去愛。所以聖經講，我們愛，因為神先愛我們，所以我哋能夠去愛，能夠去做神要我哋做嘅，去完成神嘅旨意。希望咧，我哋能夠去繼續去諗下，當我哋講善良或者好嘅時候，究竟係嚟自我哋嘅定義啊，定係我哋會睇下聖經，祈禱問下神，究竟呢個係咪嚟自你俾我嘅生命，以至我哋願意嘅、有能力嘅去做神要我哋做嘅工作，以至我哋能夠有忠心。呢個就係聖經要我哋了解嘅良善忠心，以至喺我哋生活或者教會嘅侍奉裏邊，我哋真係能夠 good and faithful， 讓我哋能夠朝住呢目標走，以至咧我哋能夠更加經歷神。願神賜福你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